好，歡迎大家嚟到 Join Fit 復健教室，我係你哋嘅復健教練阿 J。今日咧就講少少關於肩周炎，俗稱50肩嘅成因同埋一啲預防嘅方法。好多朋友咧，佢如果舉高手咧，成日覺得好痛嘅話咧，咁可能咧你已經有50肩呢個情況發生。咁50肩嘅情況點解會發生咧？就係因為咧，我哋呢個肩部嘅一個肌肉嘅附近咧發炎，所以就叫做肩周炎。平時如果我哋嘅體脂不良啊，我哋成日都打字縮起個膊頭啊，又或者我哋過分一啲做健身嘅人過分鍛鍊我哋嘅胸肌，而冇練到我哋嘅背肌嘅時候，或者我哋打網球啊、揸拍類嘅動作咧，淨係做一邊嘅時候咧，冇強化翻後膊嘅肌肉咧，亦都會好容易有肩周炎嘅。一啲重複性嘅肩部動作咧，亦都會導致肩部過度勞損，而導致到呢個肩周炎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要留意一樣嘢，其實如果當你個體脂咧變得越嚟越差嘅時候咧，有呢個寒背嘅情況咧，就會好容易有肩周炎嘅問題。因為點解咧？我哋嘅肩部咧係一個好複雜嘅結構嚟嘅。當我哋嗰個肩部慢慢因為一啲姿勢嘅問題而導致向前嘅話咧，我哋嘅肩胛骨就會向上咁樣反，而夾住咗我哋中間咧嘅一啲嘅肌肉同埋一啲嘅韌帶，咁就會導致我哋一喐嘅時候咧就會好痛，因為夾住咗啊嘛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最重要嘅方法要預防佢嘅話咧，就提醒我哋嘅人咧個體脂咧要挺直翻先。咁以下咧就有3招就教大家點樣可以預防呢一個肩周炎。好，第一個動作要教大家咧，就伸展翻我哋嘅肩部、肩胛骨嘅肌肉。首先咧，我哋將呢兩隻手咧，慢慢擺喺埲牆嗰度，壓住埲牆，跟住將咧隻腳咧慢慢咁樣向後退，個 pat pat 咧挺直嘅，係啦，挺起，跟住慢慢將個肩部咧向下壓，係啦，好似差人手身咁樣向下壓。保持你嘅呼吸啦，壓低啲你嘅肩部，係啦，覺得唔舒服嘅話咧，就唔好壓咁低，高翻少少，俾我哋嘅背闊肌咧有少少拉扯咧，咁樣咧就已經 OK 㗎啦。第二個動作咧，我哋就叫做招蟲貓。點做咧？喺埲牆嗰度，上背貼住我哋埲牆，嗰隻手咧大概同膊頭成水平，低少少都可以嘅。將隻手微微咁彎曲，向上1，係啦，2、3，保持呼吸，4，我哋做大概20下左右，5、6、7，活動翻我哋嘅肩袖肌群，9，時間關係我就做咗10下先啦。咁最後一樣就係用我哋嘅波，可以用網球都得嘅，唔一定要用呢一啲咁嘅按摩球。將我哋個按摩球咧擺喺我哋呢一個叫菱形肌個位嗰度，將個波擺喺後邊夾住，坐低嘅人，將隻手咁樣，一隻手伸直，一隻手拍埋嚟，慢慢360度咁樣轉。點解要咁樣做咧？因為你隻手拉直嘅時候咧，就可以令到嗰個肌肉咧拉長，做嘅時候咧個感覺咧就會更加之強啲。保持翻個呼吸啦，係啦。跟住我哋再做另外一邊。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好，以上呢3個動作咧，幫助大家預防你哋嘅肩周炎。咁大家記得做多啲咯喎，下集再見大家，拜拜。